我哋今晚咧亦都有受難節分享嘅信息。阿 Cindy 咧為我哋預備咗信息。今晚嘅講題咧就係他的痛，我的痛，一同警醒。選咗個經文喺馬太福音26章36到37節。我請阿 Cindy。大家好，咁咧今晚咧就係受難節啊嘅特別嘅聚會。咁我哋通常咧就叫受難節啊，或者受苦節。但係咧英文咧我哋又叫 Good Friday 喎，呢個 good 嘅，因為受難就係主耶穌佢被釘十字架，跟住就復活，跟住我哋就可以領受呢一個救恩。所以就係 good 咯。其實即係我哋喺呢一個嘅經歷裏邊呢，我呢個題目呢，就頭先喺你個長刊嗰度有啲唔同，因為我中間有少少改變，不過意義都係一樣。所以我今日呢，係會有兩個部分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呢，就係痛，傷痛，另一個呢，就係警醒。咁咧就係來自於頭先講嗰個嘅經文，咁我哋睇一睇。呢個經文咧就係喺馬太福音26章37至38節嘅，咁就發生喺客西馬尼園啊。我哋一齊讀啊，好嘛？1、2、3。於是帶着彼得和西比泰的兩個兒子同去。就憂愁起來，極其難過，便對他們說：我心裏甚是憂傷，幾乎要死。你們在這裏等候，和我一同警醒。所以你見到咧呢個痛同埋警醒就係呢兩個嘅經文裏邊出嚟嘅。咁大家都知道呢，就呢個時刻呢，就係耶穌基督咧就係完成咗佢嗰個最後晚餐啦，即係逾越節嘅晚餐，就同埋啲門徒咧嚟到呢個客西馬尼園，除咗一個就係猶大，佢就係去揾緊嗰啲祭司同埋啲兵丁咧，都會嚟呢個客西馬尼園咧係捉耶穌嘅。耶穌係知道嘅，咁所以佢喺呢度嘅時候，佢就係好悲傷嚇。佢係諗到一陣要發生嘅事情，會被捉啦，跟住會被審啦，被羞辱啦，鞭打啦，最後咧就會被釘十字架。咁呢一切咧都係令到咧佢好憂傷。佢好希望門徒咧嚟到去同佢一齊咧嚟到去警醒啊！咁所以咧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其實神嘅痛同埋我哋嘅痛，都係令到佢係了解到我哋嘅痛嘅時候，我哋又會去回應佢嘅愛。呢個係第一個部分，同大家分享。咁我會嘗試呢，即係做一個清單，因為主耶穌嘅苦痛呢，並不是單單喺十字架呢一段嘅日子，佢由出世一生都係喺一個遭遇痛苦嘅時刻，所以我呢度第一部分呢會同大家呢，即係走一次耶穌基督嘅苦痛。第二個部分就係警醒。耶穌基督佢去面對呢啲苦痛嘅時候，就唔係低沉咗落嚟，佢而係呢，係同希望同埋門徒一齊嚟到警醒。咁究竟警醒乜嘢呢？點樣警醒呢？耶穌基督有冇喺呢件事上俾我哋一個好嘅榜樣嚟到去面對苦痛嘅之中呢？係以一個警醒嘅心態嚟到去面對呢？咁呢個係第二部分。我哋知道呢，耶穌基督一出世嘅時候已經係喺上遭苦難嚇，因為知道即係第一個聖誕節啊，就係約瑟同埋瑪利亞呢，就要報名上冊啊。咁意思即係話呢啲人呢係要去翻佢個祖籍嘅地方好似人口普查咁樣，我相信。咁所以呢，就譬如我喺呢度出世咁樣，
我祖籍係東莞啊。咁如果係呢個情況呢，我就要翻返去東莞報名上冊。咁約瑟呢，佢係大衛嘅子孫，所以佢嗰個祖籍呢就喺伯利恆，而佢居住嘅地方呢就係拿撒勒，所以佢呢要帶住瑪利亞呢去到伯利恆。咁去到嗰度呢，大家知道啦，冇地方嚇，冇客房，咁佢哋只係能夠呢去到一個可能係牛棚嘅地方嚇，咁即係動物嘅地方。咁佢喺嗰度即係讓阿耶穌基督係出世。咁耶穌基督呢，只係瞓喺一個馬槽，馬槽可能係一個石等咁嘅東西，係用嚟可能有時擠啲乾草啊，或者擠啲水呢，係俾啲馬飲嘅或者食嘅。但係嗰陣時佢就成為佢嘅 BB 床啦。耶穌基督出世就係一個咁嘅境況，大家都好熟。但係我哋好多時候聖誕節啦，我哋講到我哋唱平安夜係咪好平安？呢個其實呢個角度呢，就係話，因為我哋知道彌賽亞嚟啦，救世主嚟啦，賜平安俾我哋啦，所以我哋就唱平安。但係現實上當時嘅情景呢，佢哋絕不平安，係嘛？因為呢，佢哋要走難啊！希律王呢要去追殺佢哋，因為呢佢知道咧呢個猶太人嘅王咁可能呢要同佢爭一啲位份啊，所以要追殺呢個嬰孩。咁天使就嗌約瑟呢，你要走佬啦，就要走去埃及。到希律王離世嘅時候呢，佢哋先至呢翻返去拿撒勒。去到拿撒勒，佢哋嘅生活都唔會係富庶啊，因為根據聖經講，佢哋去奉獻聖殿嘅時候，過節嘅時候呢，佢哋奉獻嘅係斑鳩同埋呢個可能係一啲嘅初級。咁呢啲係貧苦嘅人家呢所獻嘅祭。如果係富足啲嘅呢，就會獻牛啊、獻羊啊咁樣樣。到咗耶穌基督大個出嚟傳道嘅時候，更加我哋好聽得多啦嚇，即係佢連枕頭嘅地方都冇。所以耶穌基督嘅一生就喺一個貧困、弱勢嘅境況裏邊呢係度過。咁我唔知道，即係你會唔會話有時咧對自己嘅原生家庭咧都唔係好滿意啊？點解我唔係含住金鎖匙出世嘅咧嚇？點解我唔係喺超人嗰個屋企出世嘅咧？但係你有冇諗過耶穌基督咧？佢係選擇一個咁樣嘅境況嚟到去出世。點解？頭先我哋唱嘅歌、讀嘅經都講得好清楚。呢個係因為佢愛，因為佢愛，佢係想經歷我哋人生裏邊經過嘅苦，以致佢可以更加理解我哋，以致我哋又明白佢係認識我哋嘅痛嘅時候，我哋可以向佢嚟到去求憐憫，作隨時嘅幫助。有時貧窮呢啲嘅苦，相對於人際關係嘅困苦，唔知你覺得邊個比較傷感啲咧？人際關係喺耶穌基督嘅一生裏邊，雖然係的確有好多人都會係跟隨佢，但係有更多嘅人呢係拒絕佢。即係如果我哋畫一個人際關係嘅圈啊嚇，咁啊外圍呢個圈係大嘅，就係講緊好多其他嘅百姓。佢哋譬如舉個例啦，咁有一次耶穌基督係為咗一個人去醫病趕鬼，將啲鬼呢就擁咗去一堆嘅豬嗰度，咁啊啲豬呢就發咗狂，咁啊跌咗落去個山崖度。即係嗰度啲人呢並唔係因為佢哋耶穌基督醫治咗呢一個人而覺得要即係敬拜佢啊，欣賞佢，多謝佢，而係要佢你快走，你快走，因為佢覺得可能佢留喺度呢，就會再有啲唔好嘅經濟損失。其實耶穌基督好多時候呢，都喺加利利周圍嘅好多嘅城市嗰度呢，去講道啦，去醫病啦，去趕鬼啦咁。但係呢，佢都受到好多嘅即係挫敗。譬如佢都責備一啲城市，呢啲城市呢，佢係用咗好多時間喺嗰度。迦百農啊、哥拉汛啊、
伯賽大呢啲地方咧，佢都譬如話登山寶訓啊等等，都喺嗰啲地方嗰度咧嚟同教導啲人嘅。但係佢嗰度啲人咧，仍然有好多人咧係拒絕佢，所以耶穌基督都有啲責備，並且即係話有啲外邦啊、推羅西頓啊，甚至咧將佢哋同呢個所多瑪嚟到去比。佢話因為呢啲地方耶穌都冇喺嗰度做咁多嘅神蹟，做咁多嘅教導，而呢一班人可能將來所面對嘅，比呢啲外邦、比所多瑪咧係更慘。但係調翻轉頭，其實佢心裏邊係好傷痛，包括佢自己嘅家鄉都係唔重視佢。咁啊，加上其他譬如話即係嗰啲宗教領袖嚇，即係妒忌佢嘅就會更加話你趕鬼都係靠鬼王啫咁。咁耶穌基督好少有咁咧，即係都幾激氣嚇。就同佢講，同佢哋講，即係話你咁樣去污蔑呢個聖靈咧，係不受呢個赦免咁樣。所以喺呢個大嘅圈子裏邊，佢係受到好多嘅衝擊，好多嘅拒絕。但係比一啲大群眾嘅拒絕痛啲啊，定係比佢細圈啲、埋圈啲？我哋所謂話親密戰友嘅懷疑更加令到佢痛呢？我哋知道施洗約翰啊，施洗約翰呢，其實佢一開頭就知道自己嘅使命就係為呢個耶穌基督去開路噶嘛。頭先我哋讀到經文呢，佢係一早就已經係向人宣佈咧，呢個就係神嘅羔羊嚇，就係要去除去世人嘅罪啊嘛。施洗約翰係好清楚呢一樣嘅安排噶嘛。但係當施洗約翰俾希律王去禁錮嘅時候，即係人都係有一個軟弱。因為我唔知道佢心目中係冇覺得，咦？如果係耶穌基督佢真係基督嘅話，佢可以用神蹟救我出去啦。我唔知呢啲我作嘅啫，即係聖經冇咁講。但係我哋知道嘅就係話，就算係施洗約翰，佢竟然都會有懷疑嘅一刻。佢叫佢嘅門徒去問耶穌基督：我哋等嗰個係咪你，定係我哋要等第二個？我哋想象一下，即係耶穌基督俾呢一位嘅親密戰友嘅懷疑。我唔知你有冇啲同事或者你嘅親密戰友曾經懷疑過你，即係嗰個痛，我哋能唔能夠都了解到呢？另外，雖然耶穌基督係神啦，佢又有權柄叫人即係治病啦，甚至叫人復活啦，但係好奇喎，佢對於佢親密嘅親友裏邊有人死亡呢，其實佢都好傷痛。唔知你覺得奇唔奇怪？譬如施洗約翰死咗嘅時候，佢都去耶穌基督都要去曠野裏邊去退休，去安靜，因為我諗佢都係有好重嘅一個悲傷喺裏邊。佢都係有人嘅悲傷。更加嘅就係譬如拉撒路仲奇怪即係佢去到見到馬大、馬利亞，亦都去到個墳墓，佢知道下一分鐘呢，佢已經叫拉撒路你出嚟，咁佢已經知道佢會復活噶嘛，佢會令佢復活噶嘛。但係點解耶穌竟然亦都話哭了呢？咁我喺度諗，佢哭乜嘢呢？佢係咪為咗拉撒路死而哭？都會係，但係佢下一分鐘佢已經叫佢復活咯。咁我想可能有一個可能性，佢嘅哭係因為見到馬大、馬利亞同埋周圍嘅人，因為佢哋嘅親友即係拉撒路離世，佢哋嘅心係傷，而耶穌嘅哭可能好大成分係同佢哋呢一班喺度喊緊嘅人一齊喊。再將個圈子收細啲，我諗再即係嗰啲就唔使點
介紹啦嚇，即係啲門徒啊，啲門徒啊成日都好小信啦，明明都已見過即係5餅2魚嘅神蹟啦，下一次有4000人，佢哋又喺度諗，哎呀唔知係咪耶穌話我哋唔帶夠餅咧咁樣，仲喺度淨係諗啲問題。耶穌話：喂，我而家同你講緊係法利賽人嘅教啊，唔係講緊啲麵粉嗰啲教啊。有時都幾激氣係咪啊？咁啊，彼得有時咧都測驗攞100分啊，即係佢答耶穌啊，你就係基督啊，神嘅兒子咁啊，100分。點知轉咗頭咧就0分啊！即係因為佢想阻止耶穌基督唔好受死，唔好上十字架。咁啊，耶穌啊，梗係又鬧鬼佢啦。即係門徒嘅即係進步或者成長咧，都係有高高低低。即係呢個即係有時都會唔會有一個恨鐵不成鋼嗰種嘅苦咧？咁樣我諗教書嗰啲人係特別即係有呢個感受。咁跟住落嚟嘅大家都熟啦嚇，即係有佢被門徒出賣啦，亦都咧頭先我哋讀嘅經文就係喺客西馬尼園，佢想門徒喺度同佢一齊傷痛，一齊警醒，但係佢哋去咗瞓覺。當然亦都知道即係彼得係不認主，呢啲種種都喺我哋佢嗰個人際關係圈裏邊最親密嗰啲，但係都令佢係應該係最傷痛。我哋人呢，好似好多人呢都好中意預知未來，係咪啊？有好多咩求籤啊，或者嗰啲星座啊，即係好興噶嘛，好中意啊嘛嚇。或者邊個人呢，即係知預知未來呢，又好受歡迎啊咁樣。喺呢度我哋都睇到，其實預知未來呢，某程度上究竟係令到你開心啊，定係令到你苦惱呢？譬如耶穌，佢預見到個苦難，佢預見到耶路撒冷同埋聖殿會被毀，佢預見到門徒係會備受逼迫，亦都預見到好多人係被迷惑。雖然佢一路睇住佢哋，但係呢啲都係會發生。佢預見到，佢話我好似一個母雞想呼召你哋小雞嚟到我嘅庇蔭之下，但係你哋唔肯。即係呢個係我哋都要感受下主耶穌嗰種，即係想愛想保護，但係遭到拒絕。跟住落嚟嘅，頭先我哋都提過啦嚇，即係佢被捉啦、被審啦、被侮辱啦，跟住被釘十字架，呢啲都係我哋受難節係好熟嘅一啲嘅內容。咁我就只係揀咗咧，就係話有一刻可能佢係。就係佢覺得神好似離開佢、離棄佢。呢一個我哋一陣間會講。咁亦都掛念佢母親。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比較真係容易去理解佢點樣去顧念佢嘅母親。呢啲都係成為佢一個嘅痛。我哋話主耶穌嘅痛，我哋好想了解，我哋好想回憶，我哋好想紀念。但係其實調翻轉頭，正正就係呢一個痛令到耶穌基督係知道我哋嘅痛，所以我哋可以一同嘅傷痛。咁呢度呢，我就即係分享咗第一個部分，即係耶穌基督嘅痛嘅清單。而家我轉去第二個部分呢，就係警醒。咁點樣呢？點樣面對呢啲嘅痛呢？係咪沉淪落去呢？係咪抱怨落去呢？梗係唔係啦！耶穌基督頭先嗰個馬太福音話俾我哋聽，佢要我哋警醒。警醒乜嘢？點樣警醒？耶穌基督係有好好嘅榜樣。咁樣今日呢，我諗喺不同嘅地點、不同嘅教會呢，都會有好多講到10架7言，係嘛？咁我呢，今日就唔會講7言嘅，我只係講2言啫，同大家分享。呢個2言呢，就係我的神，我的神，為什麼離棄我？第二句呢，就係成了。呢2句點樣可以幫到我哋
領會到耶穌基督嗰種叫我哋面對苦難嚟到去作一個警醒得勝呢？嗱，呢一句嘅經文呢，就大家熟嘅。不過呢，可能喺個字面上嗰個嘅解釋呢，係某個層面。字面上可能會話，可能呢，佢就係承擔咗世人咁多嘅罪孽喺十字架上邊，所以嗰刻聖潔嘅神呢，即係父神呢，就唔望佢啦。咁有啲係咁樣解釋，呢個係喺字面上嘅，即係一個解釋。但係其實呢，暗藏玄機嘅，即係呢一句係耶穌基督係引用緊一個詩篇22篇，係23篇啊，大家好熟啦，係咪？22篇其實都係好寶貴，好寶貴。咁今日我唔會講晒成篇詩篇，我就喺當中抽4個小段，我覺得好精彩，好珍貴。咁我會分享4個小段。第一個小段呢，其實就係第1、2節啦。第一節就係頭先我哋講過啦，我的神，我的神，為什麼離棄我？呢度詩人呢，佢喺苦難當中喺度呼求神，但係佢覺得好似冇乜果效，冇乜回應。神好似聽唔到，就正我哋頭先講耶穌基督喺十字架嗰句。但係呢一種嘅負面嘅情緒唔係停咗喺呢度，呢個係第一小段。跟住我哋睇下第2同埋第3小段。第2小段呢喺3節，第3小段呢係由9節去到10節。你要睇到第2同埋第3嘅小段呢，即係第3節同埋第9節都係開始用個咩字啊？但。呢個但係咩意思呢？呢個但就係話頭先第1、2節嗰個呼求唔得到果效，冇回應，嗰個咁嘅負面嘅情緒，但轉咗嚟，轉咗乜嘢呢？轉咗係憑信心去確認一啲有關神嘅事。第2小節就係講佢確認翻神嘅聖潔。咁可能呢，擴闊少少呢，即係神嘅屬性，聖潔啦、公義啦、憐憫啦、信實。佢喺呢個但裏邊呢，從佢嘅負面嘅情緒呢，進到去望翻神，確認翻神嘅信實同埋佢嗰個屬性。至於第9、第10節嘅但係第3個小段呢，就係確認詩人同神本身一個獨特同埋好親密嘅關係。佢係我喺母懷中呢已經有呢個倚靠嘅心，並且呢，由母親生我嘅時候呢，你就係我嘅神。呢個確認就係令到唔單止神嘅屬性好偉大，而係詩人自己同神有一個非常之緊密嘅關係。第4個小段已經接近嗰個詩篇嘅尾聲啊，就會講到係讚美敬拜，萬國歸順。其實呢度講緊，你會見到哇，詩人好似完全轉咗另外一個心態，另外一個心境。佢係好想咧敬拜讚美神，唔單止佢自己，佢知道萬國萬民都會有一日咁樣去敬拜讚美神，而呢個就係佢嘅盼望。嗱，盼望呢同警醒呢係好緊密嘅關係嘅。如果冇盼望呢，就唔需要警醒嘅，即係明天死了，今日就吃喝玩樂啦。有咩盼望呢？唔需要警醒係嘛？即係從心所欲，想點就點。但係如果你有盼望，你就會有警醒。例如好似嗰個10個童女有5個佢就預備得好好啲油，有5個就牙烏即係冇足夠嘅預備。因為有5個佢係期盼住新郎嘅到嚟，所以佢警醒。另外嗰5個就做唔到啦。所以如果我哋係
有盼望嘅時候，我哋咧就要識得去警醒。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耶穌基督第一個提醒我哋嘅點樣面對苦難嘅嗰個嘅秘訣，就係個心境嘅改變。唔係等於唔會話有苦難啊，有哀傷啊，有呼求可以覺得好似唔聽啊，但係唔會停留喺嗰度，我哋會轉到去確認翻神嘅屬性，確認翻我哋自己同神嘅關係，更加確認我哋嘅盼望神國嘅再臨。呢個就以致我哋呢知道我哋要去警醒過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好啦，第二句成了，咁係即係喺表面上字面上又都好容易解釋到啦，係嘛？成了，即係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上，佢嗰個嘅救贖嘅一個任務成就咗啦嚇，即係喺十字架死咗啦，為我哋嘅罪釘死啦嚇，成咗咯，成就咗啦。但係其實我哋又嘗試去睇深一啲，其實我哋睇到聖經呢，起碼有4個成了好重要嘅。第一個創造，第二個救贖，第三個審判，第四個新天新地。我哋睇睇，當神創造完畢呢個世界嘅時候，事就這樣成了。第二就係頭先我哋讀㗎啦，主耶穌喺十字架上成了，然後就將呢個靈魂交付神啦。第三係審判係咩呢？喺啟示錄第16章17節嘅時候，講到第7位天使將呢個碗倒在空中，呢啲係咩意思呢？其實呢個係大災難嘅最後一個環節。我哋即係知道咧，啟示錄講大災難呢，有7個印、7個號角，最後有7個碗。呢個碗呢，其實係裝咗好多神嗰個公義嘅憤怒作為審判。咁有7個，但而家呢個呢，就係第7個都倒咗出嚟啦。然後呢，有聲音話成了，即係神嘅憤怒發咗出嚟啦，神嘅審判已經去到尾聲。第四，新天新地都係喺啟示錄21章6節都成了。喺呢度呢，就已經係撒旦啊、咩獸啊、咩假先知啊、咩全部都已經消滅晒。又新天新地嚟到呢度都成了。嗱，呢4個成了其實就係將神嘅計劃串聯起上嚟。聖經有66卷書嚇，但係故事只有一個，神嘅旨意只有一個。喺個過程裏邊，其實可能有啲起起伏伏啊，高高低低啦，但係大綱不變，結局不變。就我哋要找住呢4個成了。嗱，第一、第二嘅成了對我哋嚟講呢，已經成就咗啦，係歷史啦，係咪啊？就係因為佢成就咗呢個歷史嘅時候呢，以致我哋呢對神係有頭先確認嗰種嘅信心，知道佢係信實。所以第3同埋第4，雖然而家好似未係進入呢個階段，不過有啲神學家話進入㗎啦，我唔知啊，係咪大災難？我唔知。但係起碼第7個碗未出啩。咁第3同埋第4雖然未喺我哋眼前成就，但係因為我哋嘅信心，我哋知道呢啲一定會成就，因為神講嘅。當我哋又係同頭先我講嘅一樣啦，我哋有呢個盼望，我哋有呢個成了嘅盼望，我哋就有呢個警醒。
講下啲韓劇啦，好嘛？咁咧有出韓劇叫《醫生要看》，唔知有冇人睇過？就講呢個醫生啦，個名叫耀漢啦嚇。咁佢咧就係好即係好出色嘅一個醫生嚟嘅嚇。醫咗好多人嘅嚇，手術好成功嘅。但係佢有一個秘密，就係佢有一個病，有一個遺傳病。呢個遺傳病咧就係叫做無痛症。你好喎，冇痛喎，幾好啊！唔係啊，唔好噶。人哋燒你又唔知，人哋捅你又唔知，但係你受咗傷你都唔知啊。咁但係佢就係有呢個咁嘅病。咁啊有啲人咧就即係你知啲戲梗係講有啲人針對佢啊嚇，想攻擊佢啦係嘛，妒忌佢啦，就發現咗佢呢個秘密，於是咧就去即係攻擊佢啦。就你根本唔可以做醫生嘅，因為你根本唔知道啲病患嘅痛，你唔知道佢痛，你點樣去醫佢哋咧？咁樣咁好彩我哋嘅主耶穌咧冇呢個病，佢係親身嚟到呢個世界上經歷咗呢一個傷痛，而呢個傷痛正正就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唔係孤單，我哋嘅痛佢知道。正如呢度講啦，希伯來書，我哋就係可以去到佢嘅面前嚟到得隨時嘅幫助。今日講兩個部分嚇，一個部分呢就係清單，我哋講咗啦。另一個部分呢就係講我哋點樣嘅警醒嚇。神有主耶穌有啲咩嘅榜樣？咁有兩樣嘢啦，一個就係詩篇22篇有4個小段嚇，另外就有4個成了。我希望大家都掌握到呢一啲嘅經文啦，同埋咧去思考。當我哋遇見痛苦、哀傷、困難嘅時候，我哋係可以同人講噶，喂，你聽下我講啦，可以嘅，但係唔好停留喺嗰度。我哋有4個小段，有4個成了，都係我哋嘅盼望，以致我哋因為有呢啲盼望，我哋係要警醒過日子。我呢就係一個好平凡嘅人，我都冇乜經過大風大浪，起碼我冇經歷過上一代嘅戰爭啦，或者而家地球另外一方面好多嘅戰亂，我都冇經歷過。其實我都好感恩，但係有一啲嘢真係唔係我控制之內，例如親友嘅離世。我有4兄弟姊妹啦，即係連埋爹哋媽咪咧，我即係話一家6口，而家剩翻我同個細佬，即係個過程咧都係哀傷嘅。但係當然我諗你哋都明白，最傷嗰個係我個仔文昌離開。我當時真係有問神，我話主要係啊，你真係喺世上經歷咗好多嘅苦難，我知，但係你有冇經歷過喪子之痛？估唔到父神，我彷彿聽到佢同我講，我有經歷過喪子之痛。我嘅喪子之痛係幾時呢？係第一個聖誕節，當我差派耶穌啊，由我呢度嘅天家嘅尊榮榮美，同我一齊嘅愛，我差派佢離開，去到呢個充滿邪惡嘅世界，充滿拒絕佢嘅，充滿攻擊佢嘅一個咁嘅地方，嚟到成就救恩嗰一刻，我就係好似經歷一個喪子之痛。但係今日你哋而家今日係受難節啦嚇，你哋覺得耶穌死係一個苦難，但係因為成了呢句説話，耶穌就返到嚟我嘅身邊，喺我嘅寶座嘅右邊。我突然間我明白，當
當我哋慶祝聖誕嘅時候，我哋從我哋嘅角度，救主降生係嘅，應該嘅慶祝嘅。但係唔好忘記嗰刻，我哋嘅父神係喺度承受緊一個喪子之痛。當我哋呢一刻覺得，唉，主耶穌釘十字架好慘，好苦，神話我歡迎耶穌翻返嚟我嗰度，所以我明白文昌佢係喺我嘅眼中佢離開，呢個係我嘅喪子之痛，但係佢而家翻返去神嗰度，成為神嘅小羊啊！神歡迎佢，呢個係佢嘅成了。所以有一日，我都希望我自己能夠每日警醒過活。但係有一日我離開嘅時候，我都能夠向神話成了，你就接收我嘅靈魂。所以可能我哋都有第五個成了，我哋每一個人都有第五個成了。當我哋翻到去天家嘅時候，同神講成了，神就話你翻嚟我嗰度，你翻嚟我嗰度。所以呢個係 Good Friday， 係 good 嘅，係好嘅。我哋一齊有祈禱。主啊，我哋多謝你，你俾佢聖經我哋呢，嚟到將你嘅心意嚟到彰顯。我哋有時人真係有一個有限制嘅眼光，令到我哋有時唔識得去處理我哋好多嘅苦難、哀傷。但係你就係咁清楚嘅話俾我哋聽，主耶穌呢個榜樣係叫我哋喺你嘅角度去睇。當你差派主耶穌嘅時候，嗰個先至係你嘅苦痛。當主耶穌成了返到天家嘅時候，就係你同佢重聚歡樂嘅日子。所以我哋係有各種嘅苦難，我哋亦都有親人嘅離開，但係我哋知道呢啲一切喺你嘅計劃裏邊成了。我哋要做嘅就係警醒過日，按住你嘅心意嚟到盼望主你嘅再嚟。求主你幫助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阿門。